各位網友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借爸爸頻道啊。咁呢條片嘅目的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關於出糧戶口嘅正確使用方法㗎。咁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咧，咁係重新認識下自己嘅出糧戶口，從而作出有利自己嘅財務佈局啦。咁啊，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啦，借爸爸呢條片咧純粹係個人嘅財務經驗分享啫，唔會對你構成任何嘅投資邀約㗎嚇。咁我直接就去講重點啦，就係點解出糧戶口係咁重要呢？嚇。咁其實你要調翻轉個角度就明白㗎啦，就喺銀行眼中咧，你嘅出糧戶口咧係你最可靠嘅無形資產啊。咁你諗下，你開始出嚟社會做嘢嘅時候，咁你應該係乜都冇啦嚇。咁你如果你揾到工做嘅時候咧，咁你一開始第一次有嘅就係出糧戶口記錄嘅啫嚇，就係你有第一筆工資收入。咁呢啲咁嘅工資收入咧喺銀行嘅眼中係好寶貴嘅嚇。咁重點嚟講啦，你可以利用出糧戶口啦，解決咩問題咧？就係信用卡嘅加額問題啦，就係你額度問題咧。其實咧，你申請加額咧，銀行都係會根據你嘅出糧記錄咧去進行一個判斷㗎嚇。咁第二個就係做一啲借貸嘅一啲依據啦，就係你想借 P loan 啊、卡 loan 嘅時候咧，某程度上佢都係要返回翻呢個出糧嘅戶口記錄㗎啦。咁啊，第三點就比較少人知㗎啦，就其實咧出糧戶口咧可以解決呢個 AML 嘅問題㗎嚇。咁啊，如果你中咗啲 AML 啊或者一啲FR 啦，即係 financial review 咧，其實咧佢只係問你個出糧，即係你嘅人工有幾多。同埋咧，佢可能會問你現金有幾多嘅，咁佢從來唔會問你嘅投資戶口有幾多啊，甚至你嘅保險有幾多，佢都唔係好理你嘅。咁啊，最關心嘅出糧戶口同你有冇 cash 嘅啫嚇。咁即係話呢樣嘢已經反映咗出糧戶口咧係有容易解決 AML 嘅問題嘅。咁因為喺香港嘅各大銀行嘅共識之中啦，你揾8萬蚊一個月啦，真實啊嚇。咁你其實係一個最優質嘅客戶啦。咁呢個金融遊戲咧，就除咗我哋之外，其實我哋亦都有對家嘅，就係銀行啊。咁呢條片都簡單咁理解一下銀行到底係點樣睇我哋啊。咁銀行眼中咧，我哋最可靠嘅係乜嘢咧嚇？咁啊，第一就係都係嗰句啦，個人收入嚇。每一間銀行都係最重視我哋嘅個人收入啊！你話我唔係喎，這班我已經財務自由咗啦，我一個月 hea 嘅啫。咁你冇個人收入都係好棘手㗎嚇。咁第二個比較可靠咧就係賬戶啦，你喺嗰間銀行嘅現金幾多啊？譬如你喺匯豐銀行啦，咁你匯豐銀行有幾多錢咧？咁樣呢啲都係好重要㗎。咁啊第三樣咧就比較虛少少啊，就係你啲碌卡還款記錄啊，係咪有借有還啊？係咪準時還款啊？甚至你啲 P loan 嘅借貸記錄咧，呢啲種種嘅行為咧喺銀行嘅眼中咧都係非常之重要㗎。咁啊，所以咧做好嘅個人收入啦，即係出糧戶口啦，帳戶現金啦，即係你點解借爸爸成日擺好多現金喺銀行度咧？就係想對抗一啲AML 嘅風險問題啫。咁啊，第三就係做一啲碌卡啦，準時借啊，準時還啊，甚至係借爸爸都建議大家同唔同嘅銀行咧做少少借貸啊，現金分期就係咁解啦。咁原因就係我哋想做一啲可靠嘅記錄俾一間銀行，做一啲內部嘅記錄㗎。咁啊，仲講埋一個事實俾大家聽啦。咁啊，呢個純粹係事實嚟嘅，唔係借爸爸係一啲歧視啊或者成啊。咁啊，銀行其實係一個商業機構嚟啊，唔係福利機構啊。你有冇見佢成日好似俾着數我哋咁樣當佢福利機構喎？其實佢係個商業機構啊，盈利為目的㗎。咁好聽啲嚟講咧，佢係專門做有錢人生意嘅，窮人咧咁佢實際上係賺唔到窮人啲咩錢嘅啫嚇。咁佢好中意富人嘅，咁啊好憎窮人㗎。咁佢冇講，咁但係呢個都係事實嚟㗎。咁啊，大家早啲認清呢個事實，做一個銀行眼中嘅一個富人嘅定義，咁啊會好啲啦。咁啊，關於點為之一個富人咧，咁個人收入方面啦，已經講咗㗎啦，就係每個月8萬蚊左右咧，佢都係當你係一個好優質嘅客戶啦。咁啊講咗咁多咧，咁啊最緊要講一講大家出糧戶口嘅正確運用方式啦嚇。咁呢個係借爸爸自己嘅一啲心得嚟嘅啫嚇。咁我觀察到咧，有好多巴友咧都係出糧咧，都係喺同一間銀行啦。咁啊出糧出10萬8萬啦，假設。咁出嚟出去都出死一間銀行嘅啫，咁呢啲就大忌嚟㗎。其實就咁，你可能未睇呢條片之前，或者你自己對呢個財務遊戲探索唔係太深刻嘅時候咧，咁你可能都犯咗呢個大忌嘅。咁如果你睇完呢條片咧，咁你可以思考一下係咪真係值得去改一改啦。咁啊，千祈唔好出死喺同一間銀行啦。咁啊，咁有咩建議咧？咁啊，建議大家出糧戶口咧轉咗去分子銀行啦，或跟住再去轉去分母銀行去進行唔同嘅銀行出糧嘅嚇。咁每間銀行咧出糧記錄做1年左右就 OK 啦。咁有咩着數咧？咁樣。咁要賺取一啲迎新啦，同埋特選嘅任務嘅。咁我後邊會講一講我平時係點樣解咗啲咁麻煩嘅任務嘅。咁搞咁多嘢咧，其實就目的咧，即係向唔同嘅銀行啦輸出你真實嘅出糧記錄㗎。尤其是咧，如果你係一個公務員啊，或者係專業人士咧，你出糧出死一間銀行咧，其實係其實某程度上都幾蝕底嘅，因為你冇最大化咁樣利用自己嘅出糧戶口嘅呢個優勢啊。咁你可能話咁我次次申請信用卡啊、貸款啊，銀行都反問我收入證明嘅，咁我嗰啲交幾個月嘅收入證明咁得唔得？咁嗰啲都得嘅，但係嗰啲同
你長期向銀行內部輸出嘅真實記錄係唔一樣㗎嚇。咁逆過嚟睇啦，如果唔係呢啲咁嘅出糧戶口記錄好重要嘅，咁佢使乜搞唔同嘅迎新啊、特選啊，俾着數你，就係為咗得到你呢啲咁嘅記錄啫嘛。因此咧就可以反向證明咗咧，大家出糧咧就真係唔好出死同一間銀行啦。咁你要最大化咁樣運用嘅個人無形資產啦，特別係針對啲啱啱出嚟社會工作嘅人啦。咁其實你乜都冇嘅，係得出糧戶口嘅啫。咁你盡快最大程度咁樣maximize唔到你嘅出糧優勢嘅話咧，咁樣會對你呢個財務遊戲咧有加速嘅作用㗎嚇。咁當然第二個加速嘅作用就當然提升你嘅財智啊。最佳嘅方法梗係睇謝爸爸嘅YouTube 頻道啦，因為我直接就分享晒我以前中過嘅伏同大家分享㗎啦嘛。好，咁啊講咗咁多啦，咁啊仲同大家寫一個 post 喺度，咁啊用呢個匯豐出糧戶口服務嘅為例啦嚇。咁你去我信用卡迎新網，我已經 post 咗喺度㗎啦。咁呢度打個頭盔啦，我純粹同大家分享我點樣解呢啲日常任務嘅思維咋，唔涉及任何嘅開戶推廣啊，佢亦都冇着數俾我㗎。咁我分享呢個 post 純粹係佢重要得嚟，又可以同大家一次過就分享晒我嗰啲解決日常任務嘅思維方式。咁希望大家都參考下啦，學到好嘢啦咁樣。咁借爸爸啲唔好嘅，咁你就改進下咁啊 OK 噶啦嚇。咁啊呢個有一個 post 啦，咁啊同大家以呢個2025年嘅匯豐特選客戶出糧獎賞嘅為例啦嚇。咁如果我收到佢呢啲咁嘅推廣啦，咁我會第一時間會點樣搞咧咁樣？咁第一就係研究下呢個出糧戶口嘅最重要定義啦。出糧戶口咁啊，最定義梗係出糧嘅定義啦，係咪？咁啊，匯豐出糧嘅定義咧，佢自動轉賬資薪啊，咁佢喺個條款法及細則咧，呢啲咁重要嘅定義咧，佢一定有噏噶啦嚇。咁我就根據今次嘅推廣啦嚇，咁啊列咗個重點出嚟啦。咁啊佢有呢個金額嘅限制啦，你出8000蚊啊9000咧，咁佢唔當出糧啊，即係你真係揾老細出9000蚊，佢都唔當嘅嚇。咁啊，第二咧，經匯款啦、本地支票啦、常行指示啦，或者存入現金啦，呢啲行為咧，佢都唔當出糧啊，即係反過嚟講要真實出糧啦嚇。咁啊，呢啲就係借爸爸一睇到呢個推廣之後，第一時間就諗呢個啦嚇。最個定義係乜嘢咧？咁啊，我定義係呢兩樣，咁好正常啊。咁我喺呢個 post 上為咗同大家明瞭咧，我先列出嚟嘅。真實之中我自己睇一睇，我大概就知道佢講乜㗎啦。咁啊，第一就睇一睇推廣期幾時啦。過咗推廣期，咁你做嚟都嘥氣啦，咁啊一定唔會㗎啦。第二就睇下自己合唔合資格啦嚇。咁啊。合唔合資格咧？如果你收到佢嘅特選推廣嘅，咁你通常都合資格。咁再睇一睇排除客戶啊、優惠詳情啊、合資格要求啊，呢啲其實大家自己立一立就可以噶啦。咁啊，重點睇睇個獎賞結構啦。咁啊，一望，哇！喺我啱啱收到呢樣嘢嘅時候，咁啊睇下，咦，有5200蚊喎咁樣。咁你可以望一望啦。佢話每月平均出糧達8萬蚊就可以噶啦。咁啊有5200蚊。咁佢點解唔定80萬咧？咁因為佢大部分人都出唔到80萬啊。咁啊，即係話出8萬蚊咧，喺銀行啦，可以引證咗喺銀行嘅眼中咧，你屬於一個好優良嘅客戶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出到8萬蚊真實出糧嘅客戶咧，咁你記得就玩呢個匯豐嘅呢個推廣啦。咁啊，將你真實嘅出糧記錄啦輸送俾匯豐，咁你最有利於你日後信用卡加額啊、借貸啊，甚至各種其他銀行都會參考匯豐嘅行為啊。咁可能你會問，哇，咁除咗匯豐之外，其他銀行得唔得啊？都得㗎嚇。咁啊，呢個匯豐嘅唔認常行指示啫，就唔代表其他銀行唔係認啊。咁啊，你可以喺我度網睇一睇啦。其實渣打銀行嘅出糧戶口咧係認常行指示㗎。咁你有興趣可以參考下啦。咁啊，及完呢度咧有5200蚊啦、8萬啦。咁借爸爸目的做呢個啦。咁啊，為咗掠佢5200蚊 RC 啊。咁如果你想掠嘅1萬至3萬嘅，掠佢950蚊嘅，咁都冇問題嘅嚇。咁啊睇一睇啦，佢就係咁多着數。咁啊值唔值得做咧？咁啊值得做啦。咁點做咧？咁樣哇好複雜喎。咁啊指定月份啊，搞咁多嘢啊。咁啊唔好理佢噶啦嚇。呢個階段就我一陣間會有個表話俾大家聽點樣做嘅。咁我就大概知道咗，哦，原來我要做嘅係真實出糧啊！今次冇得做常行指示啦。第二就係呢個時間做啦嚇。咁呢啲第三個咧就係可以掠到5200蚊 RC 啊，即係獎賞錢啊。咁啊做一個啦嚇。借爸爸括住咗做得過啦。咁有啲注意事項嘅。咁呢個我大概立一立，我大概知道係乜嘢嚟㗎。第二樣最重要就係我點樣可以做到咧？做解決呢個任務嘅流程啦嚇，咁係因為我分解咗佢嘅 T&C 啦，所以同大家總結出嚟嘅。咁啊一個階段咧就登記啊，登記資格啊，咁啊登記咧都有好多個條件嘅喎。咁啊1、2、3、4啦嚇，咁啊其實你睇開慣咧就好快㗎啦。咁樣立一立個資格，1分鐘都唔使啊，搞掂啦，冇難度啦。第一階段 OK 啦嚇。咁啊，第二階段咧就比較麻煩嘅，就係點樣搞啦，係咪？點樣搞先可以搞到個出糧記錄咧？咁啊，其實咧佢都會有啲步驟㗎嚇。咁咧完成晒呢啲步驟1、2、3、4、5、6、7，哇！咁啊搞掂啦，好似睇落好複雜咁啊，7個步驟咁樣做餐死咁先攞到5200蚊咁樣。咁我覺得就做得過嘅，因為佢其實只不過步驟多啫，佢每個步驟都係一樣嘅，個難度都係好渣㗎咋。
咁啊搞完之後覺得做得過啦，咁啊任務複雜度都唔係好大，咁我整個 checklist 出嚟啦。咁啊整個 checklist 出嚟就方便我自己嘅咋嚇。咁啊我喺呢條片同大家分享下我平時點樣解任務嘅啫。好，咁其實真實之中，咁啊當然唔會整個成個 post 咁出嚟話俾自己聽咁麻煩啦嚇。咁我實際上咧就會有個 checklist 嘅啫，話俾佢聽啊 HSBC 嘅特選出糧任務1年嘅啫，有效期1年嘅。咁點樣玩咧？咁啊實際上10月份要做啲乜嘢啊？咁樣咁啊搞出糧戶口啦，大過1萬或者8萬啦嚇。咁啊，最後一個月咧就出一出個存款任務，咁啊做完就第一個剔，撳一撳自己就 OK 啦。咁啊出糧出8萬啦，咁啊有啲 statement 佢有啲條件嘅檢查點啦，就係個淨存款要增長嘅喎。咁啊對比上個月啦，即係11月，要對比10月份嘅最後一日有增長嘅。咁就增長就 O K 啦，咁你10月份係零嘅，咁你增長1蚊都係正增長就 O K 啦。咁啊跟住呢個 list 啦，咁我自己就會得閒每個月就望一望佢就可以啊，做咗就剔咁樣。咁其實我剔晒佢之後咧，咁佢幾時存啲俾啲錢我咧，我都唔係好 care 嘅啫。其實我只係負責做任務嘅啫。我相信匯豐佢都會俾翻錢我啦。咁啊相信大家睇到呢度嚟講咧，即係你只不過係覺得呢個任務只係時間長啫，其實佢個難度係非常之低嘅。咁啊同時咧，我都希望藉此呢個咁嘅匯豐推廣為例啦，同大家分享一下我係點樣解晒啲日常任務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參考一下啦。好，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啦。如果你對今集嘅內容有意見嘅話咧，咁啊或者想同借爸爸交流嘅話咧，QR Code 咁啊加入我嘅 Telegram Group 度，再同各位吧友再同分享下啲出糧戶口一啲玩法啦。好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